西多士咧，我哋就食得多啦。咁但係有冇試過用朱古力奶嚟做啦？咁今日咧，我就會同大家分享用 Natura 朱古力豆奶嚟做呢個西多士。咁做法咧就好簡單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將呢個雞蛋啦，就打咗落隻碗度先。咁大概咧，我哋就用2隻雞蛋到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就用半杯嘅 Natura 朱古力豆奶。同啲雞蛋咧打勻佢，咁我哋最緊要打勻勻咗隻雞蛋佢先，同埋個朱古力奶。咁好啦，我哋將個雞蛋同埋個朱古力豆奶咧打到勻勻咗之後咧，就倒落一隻碟度。點解咧？因為一陣間咧，我哋要將呢一個嘅麵包咧，就係索一索嗰啲朱古力豆奶。蛋液啦，索一索佢先啊！咁好啦，下個步驟咧，我哋咧就將呢個1湯匙嘅牛油咧，就將佢溶咗佢先。咁我哋咧就將個牛油咧，一陣間咧就會加個舔咗朱古力豆奶嘅麵包咧，就落去煎嘅。咁大家咧亦都可以用其他油都得嘅，可以用橄欖油落去煎都得嘅。咁但係我就中意用牛油咧，就香好多嘅出嚟嘅效果。咁我哋準備定咧，就將呢一塊嘅填滿嘅朱古力豆奶蛋液嘅麵包咧，就擺落個鑊度煎啦。嗱，我哋咧最緊要一樣嘢咧，我哋唔好太大火喎。其實我哋用個中火慢慢煎去兩邊咧，金黃色有少少脆口咧，就可以上碟噶啦。嗱，呢個做法咧，亦都可以咧。令到咧成個西多士咧有少少唔同，因為平時我哋做西多士咧，一係就落呢個淡奶啦，或者係忌廉同啲雞蛋打勻嘅。咁但係今次咧，我就用咗呢個朱古力豆奶啦，就令到個味道特別濃啲嘅。將佢慢慢咧煎到兩邊咧啲金黃色。咁我哋等個西多士煎緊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可以處理呢個水果咯喎。咁今日咧我就用咗呢一個無花果同埋呢個藍莓啦，同埋少少嘅紅提子咧，就係愛嚟做伴食嘅。咁我哋咧可以將呢個無花果咧一開4啦，咁一陣間咧，我哋咧就會同其他嘅水果咧，就會係擺上個西多士度啦，可以裝飾啦，亦都可以伴食嘅。咁好啦，嗱個西多士咧已經煎到咁上下咧，咁我哋可以熄咗個火，然之後咧就擺上砧板度咧就切開佢噶啦。咁我哋咧下個步驟做咩咧？可以揼少少糖霜上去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擺少少呢個嘅紅提子上去啦，無花果啦，同埋少少藍莓。好啦，嗱，呢個咁靚，賣相咁靚，顏色又好鮮豔，同埋用咗呢個 Natura 嘅朱古力豆奶去做嘅西多士咧，就做好咗啦。